大家好，我係華夏 Game 嘅 Chris。今日好開心同大家分享一下比特幣最新嘅一個投資嘅情況。今個星期有幾單新聞咧，我覺得係投資者係特別留意嘅。第一單咧就係黃金同埋比特幣嘅資金流。最近咧見到就係黃金嘅資金咧係流出，而比特幣資金係流入。咁兩者可能冇乜關係。咁但係如果睇黃金流出嘅金額咧，同比特幣流入嘅金額咧，其實係接近嘅。咁所以啊，係市場揣測會唔會有錢咧？而家係由黃金轉去比特幣，咁有幾個原因啦。咁第一個原因就係之前啦，其實黃金不停咁樣升，比特幣同黃金嘅一個相關性係好高，直至到係1年前啦，咁出現咗背馳。黃金上升，比特幣下跌，咁所以啊，如果而家係睇翻一個絕對嘅比較嚟講咧，其實比特幣同黃金比咧，處於一個比較上底部嘅位置。另一個咧，市場亦都比較擔心一樣嘢，就係黃金而家不停咁樣創新高，但係大家都唔知道個升幅個頂部係喺邊度。如果我哋參考1981年嘅數據咧，當黃金出現咗頂部回調之後咧，係需要超過20多年嘅時間咧，直至到去2006年咧，先至係重拾翻黃金嘅升幅嘅。咁如果睇翻最近啦，2011年嘅數據咧，亦都係需要10年嘅時間喺創新高之後先復原到。咁所以啊，我哋而家黃金雖然不停創新高，咁但係咧，亦都見到有資金從黃金轉去比特幣。咁呢個咧，咁大家亦都可以留意住相關資金流嘅變化。睇資金流咧，亦都係最近3日連續3日淨流入去比特幣嘅市場。咁呢個反映咗市場其實喺戰爭令到成個外圍市場上都係比較不確定性嘅情況下，外圍股市大跌，但係比特幣都比較穩陣。咁呢個咧，對於比特幣嘅投資者嚟講咧，係一個幾大嘅強心針嚟嘅。咁第二個咧，我覺得就係琴日啦，即係木頭姐啊，佢Cathie Wood 出嘅嗰間公司出個報告啦，就係有關比特幣與量子電腦嘅白皮書。咁入邊寫啲咩咧？其實大家好擔心就係量子電腦會唔可以攻破到比特幣。咁但係件事係咁嘅，量子電腦攻破比特幣，原因係話就係有啲地址啊，其實就可以幻想喺好多年前係揸住比特幣嘅地址，有公時但係冇私時。咁呢個咧，大家會驚就係一個比特幣可唔可以透過一個公時去攻破到個私時，拎到個比特幣，從而拎入邊啲比特幣出嚟擺喺市場度賣，增加供應咧。咁但係 Cathie Wood 都咁講嘅，咁佢話大概係得8.6%，呢個係早期喺比特幣入邊嘅地址。咁所以啊，一嚟我哋就唔會覺得量子電腦係可以攻破到，又或者唔會係短期內可以攻破到呢個嘅比特幣。二來就算攻破到咧，唔係代表成個比特幣市場嘅比特幣都係俾量子電腦取代，而只係咧喺當時喺一部分嘅比特幣咧係可以用量子電腦畫出嚟。咁所以就算最差嘅情況下咧，比特幣嘅可以俾量子電腦畫出嚟咧，咁都唔代表可以令到個市場上有一個長期供應增加。咁呢個大家可以擔心嘅，呢個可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嘅。咁第三個，我覺得就一定要講係 MSTR 入邊張債券啦。MSTR Strategy 咧就出咗張債券啦。咁然後債券咧，如果大家睇3月頭到而家嘅數據咧，成交額係大增，反映咗就係投資者咧對於 MSTR 入邊債券嘅一個採購咧嘅一個購買咧，其實熱度好高。咁呢個對比特幣有咩關係咧 ？MSTR 有機會就係喺債券市場融資翻嚟嘅錢咧，再拎去買比特幣。咁呢個咧，亦都係對比特幣一個幾正面嘅消息。咁所以啊，而家市場上有好多不確定性。如果講科指都成日上上落落，咁如果睇黃金市場不停咁創新高，石油價格咧亦都係由高位回調啦。咁喺個市場不確定性嘅情況下咧，反而比特幣係一個比較上係平穩嘅一個資產。咁所以啊，大家可以趁呢個市場上嘅亂局之中咧，可以透過比特幣去睇翻一啲有冇啲可以比較穩定資嘅資產咧，係進行投資。咁今期節目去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